大家好，我依家玩緊係 Pokemon 嘅手遊啊！咁啱我玩咗一場咧，就完全將對面搞死咗後啊！即係我玩嘅係 Control Deck 啦，控到對面懷疑人生啊！咁啊，睇下個對戰記錄先。咁啊，首先咧，我就第一個回合啦，第一個回合我就放咗隻呢一個嘅鴨仔啦，水屬性嘅。而家對面咧就放咗隻伊布 EX 嘅，係啦。咁對面就肯定係玩一個最新嘅 deck 啦。咁自己回合啦，我係先攻嘅，咁所以就我係抽出咗一張卡，咁啊，所以我就用咗呢一個嘅窺鏡啦，就可以望到對面嘅手牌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再用多一個嘅精靈球，咁啊抽咗張卡，咁啊加呢隻伊布加手牌。咁然之後又係啦，將呢一隻嘅鴨仔咧就放喺呢個備戰區入邊，跟住就 end turn 後啦。咁到對面回合啊，對面回合咧就一隻伊布啊加咗一個能量啦，然之後佢就攻擊我啦，咁我就嗰隻鴨仔咧就受到咗30傷害。咁然之後佢有 end turn 嘅，到我自己回合咧，我就抽到博士啦，咁啊抽到呢個嘅大嘴鴨同埋呢一個嘅大葱鴨同埋呢一個嘅嗰個可以進化嗰個嘢啦嚇。咁所以就我又擺咗隻伊布喺個備戰區嗰度，然之後就開始加咗個，跟住就搞對面啦。跟住對面就用唔到呢一個嘅支援卡。咁啊 end 到 turn 後，咁然之後對面回合咧又咁樣啦，跟住自己睇啦。咁啊對面就打咗我啦，打咗我隻可達鴨啦，然之後到我自己回合啦。到我自己回合嘅話咧，我就使用咗呢一個嘅紅牌，就全部將對面嗰隻6張手牌放翻去拍咗，然後洗牌啦。咁就我放咗隻大葱鴨，然之後又搞對面啲嘢，又打對面啦。然之後對面咧就呢一隻伊布仲喺度冇口血啊，70血劑又剩翻，咁就佢就迫於無奈啦嚇，佢就想打死我呢一隻嘢啦。咁然之後咧，我就啱啱咧就抽到呢一個進階嘅鴨仔喎，90血嘅進階鴨仔嘅進化咗後啦，咁啊就加咗能量，然之後咧一嘢咁咪佢就嗰隻 EX 嘅伊布咧就死咗後啦，俾我打死咗後啦。咁就我就獲取咗2分後，咁然之後咧到對面回合啦，對面回合咧就冇辦法啦，得翻隻呢一個種子嘅啫，妙妙種子。咁啊佢就進化咗後啦，進化咗呢個妙妙龜啦嚇，妙妙龜啦。水之刀鋒咧又打咗隻妙妙草啊，妙妙草唔係妙妙龜，妙草打咗去剩翻佢20滴血啫。咁然之後佢再擺多隻嘢喺個備戰場上嗰度。咁然之後佢又用咗呢一個嘅訓練卡喎，佢又擲咗3次幣，有2次係正面嘅，所以我就呢一個嘅鴨仔咧就冇咗2個能量啦。然之後佢又 end 咗 turn。咁啊到最尾呢個回合咧，我就 kill 咗佢啦啊！即係我隻大葱鴨咧就一嘢40滴血咧就可以打贏佢。咁佢最尾就投降咗，咁成個局就係咁樣啦。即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咁多，大家不妨即係留言你玩緊有啲咩其他卡牌啊，可以分享下嘅。多謝大家。